呢個係咩嚟㗎？唔知喎，嗰個雪卡華嗰隻公仔笠咗嚿綠色嘅。呢個係芭比啦，衰身嚟㗎。介紹下有咩新產品啊？請問？哇！即係叫你介紹喺度周圍眼，黐乸線嘅真係。你估震機咩而家，小姐？喂，唔係喎，有咩公仔介紹下啊？真係。咪雪卡華咯，就全部都。你可唔可以指隻即係特別啲版本嗰啲啊？呢兩隻係咩嚟㗎？布啲啊，大布啲。唔識啊，點咁啊？好多產品，好靚。我覺得呢啲包裝好似麻麻地咁樣，但都要8幾蚊一隻。一揾到新嘢啊！分子成嗰個布咧，係喎，但係巴菲粒都有呢啲相機賣嘅咩？喂，似成高嘅喎，真係好多公仔我都唔識㗎，你識唔識啊？嗰個你知啦。完全都唔知咩公仔。咦？呢隻係咪布甸啊？我想問。係啊。咦，咁都 OK 喎，我都識一隻喎。呢隻我都見過，但係唔知呢隻唔使講啦，呢隻好細個已經知啦。呢隻係咩油點係嘛？係嘛？係啊，呢個咪頭先你包紙巾。哇！好多公仔喎，真係。等我去介紹下先。呢間係新開嘅，喺觀雅街附近，好多好新式公仔，叮當都喺度，好多貼紙，有原子筆大把女仔嘢，你入到嚟就開始爆。兜都正啦，呢兜幾有用喎，呢啲兜，有好多綠色。好蝴蝶喎，買把好蝴蝶都好。好多款高調貼喎，哇！8幾蚊喎，呢件都要。哇！啲黑色係咩嚟嘅？呢隻抹茶咩啲正，送俾人正嘅啫，89個幾 ，OK 喎。抹茶系列啦，呢啲係嘛？我都冇講過茶系列咩油店咁犀利嘅？哇，咁我都識啲嘢喎都，係嘛？算唔算醒啊？哇，真係咩嚟㗎？Elmo 係喎，哇 ！Elmo 都有嗰啲公仔嘅，有部 lift 可以上去喎。我哋3門嘅，哇！唔係啊，即係你禮貌都唔好咁樣啦，我覺得。係為緊邊個仔咁？我原來做喺樓上㗎，收10點啊？10點半。10點半，我做一層嘅，好正喎！我真係好多呢個係公仔，黐線嗰個貴，黐2萬貨，我真係唔捨得買。哇！但係 Elmo 都會出呢隻公仔，乜都出嘅喎，真係。係咯，乜都出嘅喎，用咗個 LEGO 嗰個係嘛？喂，原來呢度係冇人嘅喎，係嘛？呢啲係咩嚟㗎？鐵車啊！
咩嚟㗎？嗰啲袋嘅仔，係咪真係鎖匙㗎？幾多錢啊？哇！睇唔到，40幾蚊有，透明版添做嘢。哇！呢啲幾靚。呢個都係細版喎。你成日誒，而嗰啲耳機咪可以擠喺裏邊嘅時候。透明添做嘢係嘛？哇！但係佢咁多公仔，真係我都搞唔掂。喂，你嗰個用咗之後咧，會唔會變到乸型咧？貓真係好邪惡啊！真係。喂，呢隻貓係咪跟英國短毛貓㗎？好多人中意嘅以前。哇，正喎！呢個我知我呢個真係超搞笑。呢個叫咩啊？呢個好多嘢食埋啊！嗰度風扇都大把。哇！過嚟澳門如果想食麵嘅話，過嚟呢度多到咁樣嘅話，哇！7嗰啲麵係喎，呢啲好食喎呢隻。哇！好多飯賣喎，呢叫咖喱飯，幾廿款。冇，其實得2、3款啫，淡飯。你問啦，咩嚟㗎？OK 喎，呢隻都。喂，呢個系列係咩嚟㗎？係咪着燈㗎？呢個？佢都好靚。哇！啲麵粉幾靚，係嘛？喂，有晒美人魚嗰啲公仔喎 ，Mickey 都有。染髮劑都用多，乜鬼都有賣喎，呢度都。哇！幾靚喎！咦？你中意喎？喂，冇明大啲，幾靚喎！幾錢啊？呢個？哇！有幾多款喎又 ？OK 喎。但係白色 OK 咩？你白色？爭啦。哦，呢邊啊？佢嗰間就11啦嘛。嗰邊就好似10點啊，佢話。佢話佢早過我而家嗰度，係嘛？佢話最夜係佢嗰邊喎。係啊，最夜係你嗰邊。有晒夾公仔機，嗰個月份係咁多，仲有多層㗎，哇！有3層咁高㗎。買嘢食嘅呢層，係咯，我呢層幾層係咩味啊？呢隻？呢個係夏威夷果仁咧嗰隻，但係呢個係沖繩海鹽味咯。你最中意海鹽喎？我2樓成層都係食嘢喎。冇嘢食嘢啊！哇！中意食啫你啊！呢度犀利啊！舉藥啊，唔係即係你係全部舉藥。爆谷。
日本精品超市。又到尾聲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